邊，跟住右手邊少少，啱啱聽到中間嘅位置。得咗咁多朋友可以拍攝呢套電影，而拍電影一定係好難啦。兩位同我哋分享咧，當初第一日決定要拍呢個電影時候嘅感受，同埋到今日終於上映啦，你有啲咩説話想同大家講咧？Good evening。英文啦，英文啦。好開心啦！首先就係呢部戲由拍攝到而家正式上畫都。自己都一直好期待啦，咁啊，終於今日可以同大家見面啦。咁我喺未解答你嘅問題之前，我有句説話想講嘅。喺呢度我好想多謝阿黃奕先生，因為有佢先會有尋秦記，係啦，多謝佢。第二件事都好想多謝阿智叔姚繼志，係啦，因為有佢先至會有烏博士。咁我想喺呢度多謝佢哋。呢部戲由當初構思到而家，其實都係真係想等大家過咗20年之後先，10零年啦，應該唔講去拍啦，因為想大家年紀再大啲先去拍啦。因為講係即係我哋師徒關係究竟喺統一咗六國之後個變化係點啦。亦都想透過呢部戲交代晒以前劇裏面所有人物嘅而家嘅去向啦。當然咧，今次部戲都有好多新嘅角色出現啦。但係由於電影嘅長度關係，咁就冇辦法逐一去講㗎啦。呢個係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尋秦記。本身嗰個預售嗰度好火爆係啊。馬來西亞都係，馬來西亞都係，香港都係。不過由於聽日其實有半日唔係假期嚟㗎，夜晚即係，但係都已經好好預售票房。有冇信心打破我哋嗰個紀錄啊？希望咯，係咯，因為今次好開心啦，好多人支持尋秦記啦，咁希望個票房可以有一個滿意嘅成績。話相隔15分鐘就有一場啦。個巴士嘅班次好誇張，睇今日咧，而家係連埋午夜場係有1460場。多謝大家支持。會唔會好多謝票場？我有謝票，我哋有謝票。係咯。不過聽日我哋已經係去咗廣州宣傳，同喺廣州除咗同你一齊睇，除咗同你一齊坑單之外，亦都會係做謝票場。第一次好似唔喺香港過元旦，因為每一年都會同我屋企人過。會唔會同屋企人同你一齊過去啊？我唔得，我爸唔得啊，唔可以行太遠。唔可以行太遠。係咯，同埋如果你問我好多人喎，有咩事真係冇啦，安全為上。逗留幾日喺廣州？我哋會宣傳去廣州、佛山、深圳，跟住仲會飛去第二地方宣傳。你就一路情侶檔咁樣繼續去幫手宣傳。係熒幕情侶檔係㗎。熒幕情侶檔。話你治到佢啊！係。有叻啊！係，至終我係一個成就嚟嘅。係啊，好笑。咁大家開心啊嘛！最近咧，即係除咗呢部戲上咧，即係翻起好多人啲短片出現翻咧。你 N 年前嗰啲唱歌片咧，翻熱，你自己有冇睇翻啊？好驚嘅，其實睇到好多。其實有啲我都唔記得佢自己唱歌，唔記得歌詞嗰啲，梗係記得啦。係咯，即係自己都好多回憶。即係佢哋係其實我喺上面係睇翻好多 cap 翻好多相，係我自己都冇。所以其實都好多謝所有人，但係因為佢哋冇 expectation 嘅時候，就聽落去會有啲驚喜咯。但係如果當你孭咗個歌星嘅身份喺身度咧，就會覺得我唱得好差。試下咯。係咯，版啊！哇，未最高，好票房。唔使啦，佢同阿峰得㗎。嗰首已經夠。Canton Pop 我哋聽到啲直情嗰啲好勁嗰啲歌 mix 埋天命最高入去係好好聽嘅。好似今次咧套劇嗰度都有好多演員會參與呢套戲，係啊，會唔會即係如果再拍多次，即係之後再拍續集嘅話，會唔會揾佢哋拍？即係考慮。即係人其實因為電影其實時間真係有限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問我有啲戲本身係電視劇咯，可能已經
即係你問呢都有個角色係已經死咗咁啊，兩個話再揾佢可能，因為呢個唔係呢個算係一個延續嚟㗎嘛。係。咁呢個大家要明白先啦。第二件事就係、當然啦，我都係希望更加多人嘅參與啦。不過你問都係嗰個篇幅有限啦。